都勁多汁啊！係啊。Hello，我係 Peace。咁相信大家喺呢幾年咧都聽過好多一啲無限時嘅放題啦，無限時嘅雞煲加打邊爐啊咁樣。咁我最近咧就見到有一間咧，好似幾特別、幾有趣咁樣。咁佢就係一間無限時嘅放題啦。咁就有呢個雞煲加打邊爐嘅。咁佢中間咧仲有得食呢個海鮮拼盤添。咁而且係非常之大啦，非常之誇張，係幾吸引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就想嚟試下啦。咁我哋依家喺西環啦，咁就係呢一間豆滾啦。咁佢咧就有呢個叫做豆滾四色啊！咁我哋一陣間就同大家去睇下究竟豆滾四色係咩嚟啦。好，咁入到嚟呢度咧，你見到係非常熱鬧啦，非常之多人。咁雖然佢依家係未滿座啦，即係仲你見到佢仲有幾張台剩嘅。咁佢喺台與台之間咧，其實係非常之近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感覺到好似有少少逼咁，但係其實佢係唔係滿嘅依家。咁咧，我哋就嚟睇下呢度呢個餐牌啊！咁你見到咧就係有寫呢個豆滾四色啦，咁第一色咧就係呢個雞煲啊，咁就呢個招牌大亂鬥啦，咁佢係任食嘅，咁同埋你見到有5種嘅辣度可以揀啦，咁食完個雞煲之後咧，佢就會嚟一個海鮮盛宴啦，咁就係一個好大嘅海鮮拼盤咁樣，咁佢裏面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啦，好似例如呢度有寫鮑魚啊、聖子、扇貝等等，咁你唔夠咧，佢係可以額外加嘅，咁因為呢個咧係唯一一個唔係任食嘅，咁之後咧就去到第三色咧，佢就係純粹係嚟一個滋補嘅火鍋嘅湯底咁樣俾你啦，咁佢有好多唔同嘅湯底揀嘅，有養生湯啊、椰皇雞、安格斯牛腩同埋呢個涼瓜花膠雞，仲有呢個足料佛跳牆揀嘅。咁但係佢呢度咧就寫佛跳牆係要預約啦。咁去到佢寫第四色咧，其實就係你打邊爐嗰啲料啦。咁就係呢個牛肉同埋豬肉。咁咧佢有要求你咧去幫手去佢哋嘅Facebook 同埋 IG 咧去留言或者係讚好啊嗰啲咧，先至可以有得食啦咁樣。咁我記得上網睇過咧，佢呢個四色咧係好似係由2人以上，即係2人或以上開始咧，先至可以食呢個套餐啦咁樣嘅。咁咧呢度呢個放題咧，逢星期1至4即係平日啦，咁就係268咧再加1咁樣嘅。咁如果係星期5、6日啊或者假日咧，咁就係呢個298再加1咁樣啦。好，咁呢度就係佢攞飲品嘅位置啦。咁都係有啲可樂啊、一啲檸檬茶、烏龍茶，同一啲解茶，仲有啲啤酒。咁啤酒佢就39蚊一支啦咁樣嘅。咁另外喺呢個攞飲嘅右邊咧，咁就有得攞啲菜啊、午餐肉啊、丸啊咁樣，就俾一陣間打邊爐用啦。咁啊仲有豬紅啊、鵝腸同埋有啲水柚添。咁再隔離咧就係一啲公仔麵啊，同埋右邊係一陣間貨打邊爐用嘅醬料啦。咁都係有啲辣椒啊、蒜蓉啊咁樣嘅。咁咧首先咧好快就嚟咗我哋嗌嘅雞煲啦。咁我哋咧就揀啲少辣嘅。咁咧佢嚟到咧有教我哋咧，即係個煮法咧就係每2分鐘咧就揭過去炒一炒，然之後炒4次，就總共8分鐘咁樣嘅。咁望落咧同出邊嗰啲雞煲咧冇乜大嘅分別啦，都係一啲辣椒啊、花椒跟住雞啊咁樣。咁我哋就試下個味道同埋睇下佢啲雞滑唔滑啊咁樣啦。咁我就覺得佢啲雞咧係正常啦，唔係鞋，但係佢亦都唔係話滑咁樣嘅。咁因為我哋嗌咗少辣啦，咁我就係真係非常之少辣啦，甚至係我覺得係唔係好感覺到添。咁但係就有 feel 到有少少麻咯，麻嘅偏多。咁同埋咧，原來佢除咗一啲配料之外，咁佢仲有一個我見到有豆卜。平時好似冇乜見到隻雞煲有豆卜，咁啊試下呢個爽唔爽到佢嗰啲味。嗰個豆卜咧，因為豆卜都係會好索呢啲汁噶嘛，咁樣咧就食得出佢個辣味啦而家。咁但係咧個雞就唔係好入味。啱啱咧第一嚿我冇連呢個雞皮食啦，即係我嗰嚿係冇夾到雞皮嘅，佢甩咗。咁我依家再夾一嚿係有連埋雞皮咧，你試下嗰個味道。咁我覺得加咗個雞皮之後咧，因為個雞皮係會掛上更加多嘅佢嗰個雞煲汁啦。咁而且再加上雞皮本身嘅油脂咧，再配埋落啲肉度咧，係會令到佢更加好味咗咯。如果就咁食嗰個雞肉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味道好入味咯。同埋咧，佢呢個雞煲咧，我食得出咧，有一股孜然味啊。咁我覺得好似平時嗰啲咧係冇乜
冇乜孜然味，或甚至係冇啦，我唔知，因為平時食唔出呢一隻味嘅。咁但係佢呢度係有嗰個味道咯。咁我哋依家咧嗌咗第2輪嚟食啦。咁第2轉咧，我覺得佢個雞咧係比第1轉滑一啲嘅。咁喺佢問我仲加唔加雞嘅時候咧，咁佢同時有問個辣度啦。咁應該係每次加雞咧都可以調整個辣度嘅。咁因為我哋今次都係嗌少辣啦。咁同樣咧係佢夠味，但係個辣味係唔夠嘅，即係唔足嘅。只係個鹹味啊，同埋一啲香料嘅味係夠咯，叫做好。咁跟住咧就係嚟咗佢嗰個海鮮拼盤啦。咁佢咧係蒸海鮮拼盤嚟嘅。咁咧我想講超大盤啦。咁呢個咧佢係跟即係你有幾多個人咧，佢就會俾幾多個份量你嘅。咁我哋就嚟試下先。咁首先就試呢個聖子先。嗰個蒜蓉味咧係超級重，雖然佢唔係好多蒜蓉啦。但唔知點解咧，係勁香嗰陣味。跟住我哋試下佢呢個花蜆先，夾上去咧係佢有啲汁噴出嚟嘅，同埋見到咧係好飽滿咯，成隻好似好多水分咁樣，都勁多汁啊！係啊，佢嗰個蜆咧係真係勁多海水咯，即係你一咬咧，佢會爆啲汁出嚟，個感覺幾新鮮幾靚。好，跟住到呢個咧扇貝啊。咁呢個扇貝咧，佢都係一樣，上面有啲粉絲啊、蒜蓉啊咁樣啦。咁咧就係個殼大大地咁樣，但係其實裏邊咧係好細嘅一塊扇貝啫。個 size 咧好似平時食壽司嗰啲帶子壽司咧嗰一塊嘅 size。咁佢呢個咧都係一樣有嘅嗰個好濃嘅蒜蓉味啦。喺嗰個粉絲嗰度，咁然之後咧，呢個你係食得出佢嗰個扇貝咧係有啲甜味嘅，嗰個海鮮嘅鮮甜，跟住係鮑魚啊，都唔細喎。試下先，佢個鮑魚咧就冇話用啲乜嘢特別嘅調味料去調味啦，即係冇話用豉油啊，冇話用鹽啊咁樣啦。咁因為可能本身鮑魚佢本身嘅味道都唔係好重，咁所以佢就咁蒸啦。咁雖然冇乜落啲乜嘢嘅調味料啦，咁但係咧你就會食得出佢嗰個鮑魚咧係有少少嗰啲海鮮味咯，同埋佢都係爽口嘅。咁跟住係蝦，咁佢蝦咧就睇得出應該係好細隻啦，因為佢切開一半咁樣蒸咧，然之後係見到好薄咯。個海蝦雖然細啦，但係咧其實都 OK 唔差嘅。咁都食得有少少嘅蝦味啦，唔會話係一啲味道都冇嗰隻咯，都 OK 嘅。咁跟住到呢個咧就係佢呢一盤原本有嘅最尾一樣嘢啦，咁就係龍躉。咁就係魚一片魚肉咁樣啦，咁就有少少喺度嘅，唔係好多嘅啫。咁佢個魚咧，我覺得嗰個肉質咧係正常啦。咁但係好嘅係佢係因為鋪喺個底度蒸咧，咁好似就將所有嘅味道咧，就喺蒸嘅時候咧就入晒落去個魚肉裏邊，咁就係幾鮮咯，即係佢有好多種唔同海鮮嘅味喺裏邊咁樣咯，同埋有啲葱嘅味啊，同埋蒜頭嘅味都喺晒呢個魚肉裏邊嘅。咁另外你見到我影嘅時候咧，咁中間咧咪有一個龍蝦呢個物體嘅，咁其實佢原本咧就冇嘅，咁佢問我你加唔加啦，咁我哋就加咗，咁我哋試下佢呢隻龍蝦係點啦，好唔好食啦？我覺得老實講，嗰個龍蝦咧係唔差，咁佢嗰個肉質係都結實嘅。咁但係只不過我覺得就睇下你真係想唔想食先至嗌啦，因為我覺得咁你龍蝦其實你隻隻唔同噶嘛，同埋你咩時候去食龍蝦咧，佢嘅質地啊或者係佢甜唔甜啊咁樣都係會有啲分別嘅。咁而今次有呢隻咧，我就覺得係普通咗啲。咁但係肉嗰方面咧，你唔好話魚有好多嘅肉咁樣咯。其實佢就唔係好多肉嘅，咁同埋佢細細隻咁樣啦，所以其實咧，如果真係想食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一次嘅。咁咧，我啱啱咪話佢嗰個龍蝦咧係比較遜色嘅，咁喺佢呢盤嘢裏邊咧，我啱啱臨尾再食多嚿佢呢個龍躉嗰嚿肉啦，咁咧佢嗰嚿肉的確係幾甜嘅，因為佢吸收咗其他海鮮嘅鮮味之餘啦，再加上啲蒜啊咁樣啦，咁佢本身亦都係唔差啦，佢本身係幾靚嘅嚿肉，咁所以就會令到佢嚿肉係更加甜啦。我覺得反而呢嚿龍躉咧係有少少驚喜嘅。咁跟住嚟咗個火鍋嘅湯底啦，咁就係呢個養生嘅燉湯啊，咁我哋嚟試下佢先。咁佢有啲烏雞啊、雞腳啊、一啲龍眼肉咁樣啦，同埋一啲瘦肉啊咁樣嘅。
佢都係幾甜咧，咁你飲得出咧係好足料啦。咁因為其實即係唔使講都知啦，你已經見到嗰啲材料喺度啦。咁喺嗰個menu 嗰度咧，咁你咪見到會有其他嘅湯底嘅。咁我啱啱有問過咧，就係話如果你有2個煲嘅話咧，咁就會係即係俾第二啲湯底你揀啦。咁但係如果通常係1個煲嘅話咧，佢都係會俾呢個養生燉湯嘅。咁除非你要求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要2個煲可能先至會試到多過一隻味咯。咁跟住最後咧就係嚟即係打邊爐最重點嘅就係牛肉啦。咁咧你望到佢啲牛咧就細細版咁樣，但係其實佢都幾靚嘅，即係佢嗰個牛嘅油脂咧，你見到佢嘅分佈係好好啦。但係都要試下佢個味道係點先得嘅，即係有冇牛肉味啊咁樣。好，咁佢呢個牛咧係呢個牛頸脊啦，咁佢係非常之有牛肉味。而且係好有咬口咯，因為佢係牛頸脊嗰個位啊嘛。咁佢嗰個油脂嘅分佈咧係唔會令到佢肥咯，係令到佢肉之間咧係好腍啊，所以係幾好食嘅呢個。咁咧最尾嚟埋呢個甜品咧叫做椰汁雪燕啦，佢就好似一啲好幼好薄身嘅粉絲咁樣啦，然之後有啲椰漿啊椰汁咁樣。我覺得幾好味喎，佢淡淡地啦，然之後佢本身個椰汁啊就唔係話教到好甜咁樣，所以我覺得幾好食。即係臨尾食呢個都叫做可以清咗你個脷啊，唔會咁漏咯。即係呢個清清地啊嘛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食完啦。咁我覺得咧，以呢個價錢嚟講，總括而言咧，大部分嘢咧個味道都係好食嘅。咁講下海鮮嗰部分咧，我覺得全部都幾新鮮嘅。但係你每一樣嘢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大份啦，唔係好大隻咁樣啦。咁好似個扇貝咁啦，個肉咧就係好少嘅啫，好細隻嘅。咁不過喺嗰個蜆嗰度咧，我覺得係幾驚喜嘅，因為佢真係好飽滿啦，而且一咬落去佢係爆啲海水出嚟啦。咁去到打邊爐嗰度咧，我覺得佢啲牛肉咧係非常之靚，超級有牛肉味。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啲嘢嚟得有少少慢啦。譬如啦，就係第一喺個雞煲。我哋要再添個雞啦，食第2轉嘅時候咧，當佢收走咗個雞煲咧，之後其實我哋等咗都好一段時間咧，同埋我哋要問佢哋咧，佢先至再俾翻我哋食啦咁樣。咁去到打邊爐嘅時候咧，我哋再追加牛啦，咁佢又係去到好耐咧都未嚟。咁我覺得佢哋嘅服務態度咧，其實都係好嘅。總括而言，我都覺得都 OK 嘅。即係依家我哋就食咗300幾蚊一個人啦，因為我哋加咗隻龍蝦。咁雖然佢話無限時啦，咁不過可能如果真係好多人 book 嘅時候呢，可能佢會分2輪啊咁樣咯。咁所以都唔係真係無限時嘅，但係嘅時間呢係夠食嘅。咁不過點都好啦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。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， 有咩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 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